Hello，維維啊，咁咧就同一個位置，上次就呢個位置講俾大家聽，我會買一架車啦，係嘛？係3輪嘅。咁3輪車就係攞嚟做乜嘢咧？買下餸啊，去下餐廳食下嘢啊咁。好啦，而家打算咧買架車去邊度咧？係攞嚟去下旅行啊，遠少少啦，話晒退休啊嘛。咁所以咧都決定今日去睇車啦。咁可能睇車過程都會拍下講下架車係啲乜嘢啦，係咩牌子啊，同埋而家有咩性能啊。因為而家喺國家嘅嗰啲電動車平靚正，真係唔係講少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即刻出發去試車先，一陣再講過。咁樣咧，而家嚟到啦，咁就係試呢架車啊！我身後邊嗰架比亞迪海獅就係呢一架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個 sales 好好啊，成架車揸到去我屋企樓下，咁就唔使我再坐車去呢個佢 say hi 啊。跟住咧就係呢一架車啦，今日我試。咁呢個就係比亞迪啦，電車嚟嘅，純電海獅05啊。我都靚仔嘅，試下啦。因為點解我會試咧？因為佢原來有一個新系統咧，叫睇先啊，影唔影到先？叫天神之眼啊！咁呢個在於我嚟講啊，真係幾好用嘅，因為我係一個揸車嘅盲毛嚟噶嘛。好啦，咁啊，我試試睇下究竟我個感受係點樣啊！咁完咗開車，咁我試乜嘢咧？就係我成日所講嗰個天眼之神啊！咁就係拍邊一個掣啊？我影唔影到啊？有一個自駕嗰個掣嘅，係一件。好啦，咁現在咧已經係自動導航啦。想調時速嘅話，呢邊有一個掣，往上推一推咧，佢就可以加速。哦，推嗰個加速嘅，就唔係踩油嘅。好似定速巡航咁啊，佢一條條往上一條。係。好似我哋上變道咧，上變道拍最右邊度，我哋可以打個燈。係。佢自己攝右邊有冇車，冇車我佢自己變道去。哦。嗱，啱先我冇自己轉㗎。係啦，我睇到自己轉。如果好似依家我哋打咗燈，前面有車嘅話，上面顯示有車嘅話，佢唔會自己變過去嘅。安全嘅情況下，佢先至自己變。係。不過正話咧，我剛才感覺到咧，你轉道嗰時咧，架車好似係咪揼快咗少少㗎？佢自己會。係啊，因為咧你變道嘅時候要加速，超車啊嘛。係咯，我覺得好似感覺上佢好似都幾人性化咁樣都嚇。即係根本我哋揸車就要咁㗎啦，你轉線你就要加速多少少㗎啦。哦。好似依家你跑高速嘅話，你就可以有時候解放下你個雙腳，做冇咁攰。係。咁我想講咧，譬如你揸嗰時咧，你隻手使唔使掂住個軚盤㗎？手咧要時不時掂下嗰個方向盤。係。因為咧，我哋呢個係智能駕駛輔助，佢唔係完全嘅自動駕駛。係，即係叫輔助。係都要人扶持嗰個方向盤，然之後咧都要注意前方嘅嗰個情況。係。如果前邊咧有嗰種緊急情況咧，要自己踩剎車，或者係自己強制變道嗰啲。明白。自己應急。係啦。哦，即係叫輔助啦，所以你所講嘅。係啊。哦。佢係智能啲，我哋自己並住條線一直行。呢個就係方便於我哋咁嘅車殘啊，耐冇揸車咁又幾好，同埋有時可行呢個好遠嘅地方咧，有時行啲 highway 真係好攰噶嘛。呢樣嘢我覺得真係幾唔錯。再可以起步嘅。陣間咧係變到主道上邊，我哋可以而家變到左邊先。係。轉左轉右，你提前少少通知我啊。前面嗰度有啲格仔咧，你可以提前打燈，然之後變到變到出邊。哦。住後。
有隻直行。好。你都可以嘗試開啟嗰個智能駕駛輔助。係。嗰邊咧有個掣叫做自駕嗰個波片。呢個啊嘛。係啊。向上即係撥埋嚟。一撥就一撳就得㗎。即係而家得咗啦。未。提示你再撳。側邊撳。側邊先係咁樣。撳比如話兩隻手咁上嚟撳。有限速80拍照，前方急轉彎，請慢一點。當前時速80，限速80。當前時速78，100米處，有限速80拍照。你有冇撳到？冇。佢側邊好似喺呢度咁咯。哦，呢個。誒？佢自己喐咗咯喎。佢自己喐噶啦，依家佢過彎都係自己過彎，係扶住嗰個方向盤就得㗎。係。即係俾咗咩都唔使噶啦，我只係踩住 brake 啫。你就隨時應急踩避㗎。哦。好似依家佢自己變道思維。係。不過依家你打開呢個360都可以睇到佢係邊嗱，好似上邊可以睇到有個智慧避讓中係咪？我哋驚一驚佢行緊呢條線，你會唔會？唔會嘅，佢智能避讓咧，譬如話隔離有大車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譬如話向左邊褪啲，係啊，就冇咁壓迫。你有時變翻道之後咧，佢就推中㗎啦。依家你睇條線，係依家係好靠中㗎啦。係啊，係喎，係啊，即係好。之前係啱先係側少少嗬。因為啲大車過嚟咧，跑得太近咧，有壓迫感。變咗佢就有自己少少側少少㗎，係咪意思啊？但係佢話最好隻手揸住個軚。你而家我間唔中掂住佢咯。準備即係個。咁而個速度就係佢依照翻呢條路嘅唔超速而駕駛。係啦。哦。如果你想變道咧，你都可以。咦？點解後邊係咁開眼燈斜過嚟嘅？撳錯燈嚇？撳錯燈啊！佢可能佢撳錯燈，係你話真係。如果你想變道咧，你可以試下一撥打彎燈咧，你就會見佢就自己變道嘅。即係呢度。係。係。你 cut 咗先，譬如話上邊有車，佢唔會 cut；冇車安全話，佢就自己 cut。佢變咗道喎。係啊，變咗道去加速啊嘛。哦。加下速，然之後就停翻。係喎，佢自己變道喎頭先。係啊。即係咪意思頭先自己變咗道？係啦，佢自己。係啊，佢自己變喺度。而家完全唔係我揸㗎，係佢揸㗎啫。不過我踩住個 brake 啫。你睇到都，我哋呢兩條線都靠中間喎佢。咁啊揸 highway，揸呢個高速就冇乜嘢，好簡單啫。揸啲小路兜嚟兜去就複雜啲咯。因為嗰啲要睇車，同埋我要我好小心嗰啲叫咩啊？電雞啊，係啊，啲電雞會煩啲，因為佢哋亂咁飆嘅有時。哦，咁大概都咁啫。如果咁我行呢啲路根本就好簡單，我自己去操作。而家呢條路係80啊嘛，好似。係行80，上邊。好啦，譬如話而家我唔想去揸啦，咁我就趴下嗰個掣。係啊，趴下嗰個掣或者係踩下剎車。退出至手動駕駛。係啦。哦，咁而家我自己揸翻啦。咁現在咧，我叫呢位 sales 哥哥咧，就撳一個自動泊車啊！我都第一次睇呢個自動泊車片啊，睇多啦，真實就第一次見。哦，而家佢可能揾緊嗰個泊車啊，佢要泊邊一個位 ？OK， 佢一件啦，好啦，
啊！而家我哋成架車清晒所有人先。嗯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開始自動操作緊啦。架車係冇人喺度㗎。仲要拍得幾爽添噃！你真係啊！咁我唔使學泊車啦，或者我跟你學泊車不如？哦，正話我剛才我拍咧就撞到呢個下邊個駁仔嘅，即係下邊呢嚿啦。而佢拍咧，睇下先，有冇揸流灘先？喂，真係冇掂到㗎，剛剛好㗎，合格啦！尋日咧架車就試咗啦，基本上都滿意㗎啦，都係呢架車㗎啦。咁之前原本咧，我想喺嗰個 showroom 嗰度咧影架車啦，同埋即係諗住係問啲資料啲嘢。點不知佢話原來唔方便俾我影，卒之都冇影到。咁啊，淨係影咗試車啦嚇。咁基本上操作各方面咧都好簡單，而自己揸落都幾順手嘅叫做。咁應該我都會訂呢架車㗎啦。咁啊，至於話買車啊流程嗰啲嘅啫，好多片已經有啦。咁所以我都唔打算影啦，因為已經有好多。咁只不過我都係 enjoy 地講下買車啊，攞嚟去玩啊咁。咁希望到提車嗰日攞車啦，咁再影下。因為入邊其實好多電子嘢，我哋呢啲咁幾廿歲咧，你要認識佢咧，都要俾啲時間佢點樣捉摸啊。咁就都係希望大家一個概念，原來而家揸呢個叫做電車啊，同埋中國有補貼啊咁。咁啊，到時講俾大家聽，攞個少少概念啦。專業個條片我就冇份啊，咁純粹都係 enjoy 分享。OK，咁啊，今次條片咧講住咁多先，到我攞車啦，再同大家講下有啲咩後續嘅嘢仲需要去留意啦，好嘛？OK，拜拜。